萬眾期待，我哋終於嚟到西班牙啦！今日一早呢，好早5點鐘已經出門口去機場搭飛機。係，你睇下我同大家喊過你就知，今日真係好早。搭咗2個鐘嘅飛機就已經去到巴塞羅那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去翻文明嘅社會啦，去機場咧大好多，國際化好多。係啊。我哋咧已經終於出到嚟巴塞羅那市區啦。應該喺巴塞嘅路上行，我覺得係啊，好似翻去文明社會咁樣，好似好先進咁喺度。可能我哋喺葡萄牙咧，即係行緊啲舊城區，所有嘢都好舊。係啊，又天氣都好影響嘅。係。呢度又暖翻啲啦，雖然落雨咧，又冇咁誇張咁樣落啦。係啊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準備去第一個景點食嘢。我哋到咗呢個聖約瑟市場啦，好開心啊！第一站係去市場食嘢啊，係啊，食火腿。即係其實呢個市場咧就係一啲街市 local market 啊，街市啊，入邊咧有好多嘅熟食嘅。我哋第一站就嚟醫肚啊！我哋而家買咗第一樣嘢食啊！嚟到西班牙第一樣嘢就係要食咩啊？火腿，係啦，就係嗰啲ham 啊！係啊，呢個係黑毛豬火腿，伊咩？伊比利亞豬啊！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買嗰個咧好貴嘅，最貴嘅黑毛豬應該係後腿肉嚟嘅，好食嘅，好有油份。呢個純粹係我自己中意食薩拉米啊，好食！呢度啲薩拉米真係好有油份同埋好香嘅。我哋買咗兜海鮮咧，走出去市場出邊食啊！行市場順唔順利啊？超級辛苦啊！我完全咧好似咧入咗鬼屋咁啊！因為呢個人咧好鬼驚白鴿，佢咧會見到一隻白鴿，會見到喪屍同埋鬼咁樣咧，捉住我咧，攆住我啲肉，痛到黐咗線。我完全係好驚，我都好驚啊！好辛苦。我隨時有生命嘅威脅，隨時俾佢扯跌啊！差啲。我哋嚟到呢個加泰羅尼亞廣場啊！係一個好大嘅廣場嚟。係啊！喺呢個布蘭拉大道嘅起點啊，但係咧，我本來諗住叫佢入去影相啦，佢唔肯入。好恐怖啊！佢呢個每一個階磚嘅每一平方都佈滿住白鴿啊！係啊，佢係超級多，好多，佢應該係鋪滿咗成個地板，見唔到地板咁滯。我唔會入去㗎。係啊，所以咧佢就冇得入去啦。我哋入去兜咗個圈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去後邊嗰條大街嗰度行下嘅。我哋睇下食咩？終於暖翻啦！可以食gelato啦！我覺得去歐洲咧一定要食雪糕喎。我都覺得係。竟然咧係去到差唔多尾站，我哋先食雪糕。但係咧，我哋揾到一個係100%朱古力冇牛奶嘅朱古力，我覺得好唔好食？超好食！我以為佢好苦啊。我就係想好苦。但係佢唔係話想象中嘅澀苦咯，佢係好香濃咯。我哋去到一個景點就叫做皇家廣場啊！佢呢個廣場咧最特別係啲咩啊？係嚟睇呢條燈柱嘅，呢條燈柱係同其他燈柱好唔同㗎。係大設計師高第所設計嘅。我覺得佢啲設計咧好有哈利波特嘅感覺啊！係啊，好夢幻啊，好奇幻啊！我真係覺得佢咁多年前都諗到呢啲真係好犀利。
咧，大家搭巴士去到另一個景點啊！我哋去我哋呢個旅程第2個凱旋門，呢個係西班牙嘅凱旋門。係啊，呢個凱旋門咧睇資料咧就話唔係因為嗰啲咩什麼打贏啊、打勝仗翻嚟就凱旋而歸嘅，係因為咧當時啊巴塞羅那有呢個世博會舉行啊，所以咧起咗呢個凱旋門咧。咁真係好新喎！都唔係㗎，都好似都有啲歷史嘅。咁就係迎接呢個世博會嘅。我哋嚟到隔離嗰個城堡公園啊！噴水池啊！呢個噴水池好靚啊，係唔知佢係綠色嘅喎。係喎，同埋咧，佢係有啲太陽射落去個頂咧，發光金碧輝煌、閃靈靈咁樣啊！係啊，總之有太陽就係好幸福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而家我哋咧喺呢個公園呢度行下咧，都應該覺得好幸福啊！嚟到我哋巴塞嘅第一餐啊！我一定要食 tapas 先。係啊，就係咧呢個西班牙嘅小食啊！我咧其實上網咧都係 random 揾嘅啫，我竟然揾到一間咧真係好似好高級嘅，好多人排隊，我哋竟然 walk in 到喎。係啊！咁咧我見咧有好多即係商業嗰啲人、商務啲人都喺度聚餐，好似好傳統咁樣。係啊，所以咧我哋急不及待要試下先。好食。點啊？如何啊？感覺？好新鮮又鹹。OK。呢間就係我哋巴塞羅那嘅apartment。首先參觀下個廁所先啦。個廁所係灰通，好靚，好現代。之後有一張吧台係工作台嚟嘅，再進入我哋嘅 open kitchen， 有洗衣機啊，垃圾桶、洗碗機，跟住有個屏風啦。之後就係我哋嘅雙人床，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精緻嘅，靚嘅。仲送咗一個禮物俾我哋喎，睇下咩先。噔噔，有包薯片啦，有2支水啦，有2個 capsule 啦。我覺得佢都好精美嘅。佢仲話俾你聽，呢啲 capsule 係可以回收㗎。